好啦，咁暫時就講到呢度先。我哋咧開始今日嘅 topic 啦。嗱，前3個直播咧，我哋講過道氏理論又講過啦，Richard Wyckoff 咧嘅 Wyckoff 4個 market cycle 又講過啦。琴日我哋講 Elliott 嘅波浪理論都講過啦。今日講第4個週期理論，可能前面3個好多人都未聽過㗎，係啦，你上好多萬蚊嘅班都冇聽過呢啲內容，唔緊要，呢度免費嘅，我想俾你收費嘅更勁、更有用。呢個咧係相對當代嘅一個週期理論，由 Stan Weinstein 去創立嘅。嗱，如果話佢係創立者咧，我覺得咧係唔啱嘅。嗱，我哋先睇下張圖先。呢張係 Stan Weinstein，佢覺得股市有4個 stage 嘅一個週期係有4個階段嘅呢一張圖。嗱，你望咗佢先，望咗佢先。3、2、1，我哋再睇下 Richard Wyckoff 嘅。你覺唔覺佢兩張圖好似一模一樣樣㗎？呢個係 Richard Wyckoff，呢個係 Stan Weinstein。喺我眼中係一樣嘅，佢哋都係講緊牛市嘅終結有機會係橫行，熊市嘅終結亦都有機會係橫行，係啦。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兩條茂利幾時出世？呢個係1946年出世，未死嘅。Richard Wyckoff 係1934年死嘅，即係話 Richard Wyckoff 死嘅時候，佢仲係宇宙嘅一粒量子啊！所以嚴格嚟講，喺我眼中咧，Stan Weinstein 咧並唔係創立呢一個4個 stage 嘅週期理論嘅原創人，佢只係拎咗 Richard Wyckoff 嘅嘢去再改進啫，係啦。咁最衰係咩咧？我有少少睇唔起佢嘅。佢喺佢自己嘅網站咧係有 credit 過少少Richard Wyckoff 嘅，但係咧佢自己最醒嘅呢本書咧，佢係一句都冇講過佢嘅方法係源自 Richard Wyckoff。喺我眼中咧，呢個係學術上不道德嘅事情嚟嘅嗱。咁但係點解呢個即係可能或許有機會少少不道德嘅人，佢會喺我哋當代咁多人去推崇佢咧？係啦，點解咧？就係因為佢俾咗一個咧客觀量化呢一刻喺邊一個階段嘅方法。再講多次，佢俾咗一個客觀量化呢一刻喺週期1、2、3、4階段嘅邊一個位置嘅方法，而更加重要嘅係，佢話咗俾你聽喺每一個階段你應該去做嘅買入同賣出行為。呢個係當年 Richard Wyckoff 完全冇提及嘅嘢。佢講咗個週期係咁嘅樣，但佢冇教過你幾時買幾時賣，點樣去客觀地去分清楚而家係邊個 stage。Richard Wyckoff 冇講， Stan Weinstein 講咗，係啦。所以喺我眼中，佢只係將 Richard Wyckoff 當年留低嘅心血延伸落去啫，係啦。咁就已經足以咧令到佢好多人都識佢啦。咁我建議大家咧後生咧就唔好亂咁影相，影完相都唔好咧出書咧將自己張相咧放喺嗰個封面嗰度。嗱，你大個靚仔幾多啊？俾我係佢咧，我都後悔啊！你睇下佢自己見到自己咩樣。繼續講，佢咧就講咗咧 Stan Weinstein 講咗咧係有4個 stage 嘅。咁個名咧叫 basing 啦、advancing 啦、top 啦、declining 啦。咁同咧當年咧係唔同嘅。當年叫 accumulation、markup、distribution、markdown。喺我眼中，我懷疑佢係知嘅，佢係抄Richard Wyckoff 嘅，所以佢刻意地改啲名嘅當自己嘅。我當佢唔知啊，因為1946年啊嘛，可能佢一出世就已經諗到呢樣嘢咧，係咪？咁嗰陣時佢小朋友又唔識字，咁咪冇睇過咯，佢唔知嘅應該係。咁佢留低咗個咧就係好重要，就係30嘅 SMA。點樣去判斷而家係 stage 邊個 stage 咧？呢4個 stage 邊個 stage 咧？佢留低咗3個方法。第一個係30 weekly
weekly 周線嘅 MA 係啦。佢書入邊咧係講話用一個指數，即係 exponential 嘅 moving average 嘅，但咧其實實際上咧，我覺得用 simple moving average 會好啲嘅，因為 exponential moving average 咧，即係 EMA 啊，exponential moving average 咧，嗰個 exponential 嘅方法咧，每一個 broker 每一個嘅指標都有少少有機會係唔同嘅，所以我建議係用 SMA 嘅，但你亦都可以跟原著咧去用翻 EMA 嘅。佢係咩意思咧？如果個價格喺30週線以下嘅時候咧 ，likely 佢應該都係咧喺 stage 4嘅時候啦，stage 4嘅時候啦，即係下跌期嘅時候啦，階段4嘅時候啦。咁由階段4進入階段1嘅時候咧，第一件事就係個價格係會升穿30嘅 MA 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係要買佢升嘅時候咧，應該個價格係要長期咧都要維持住喺30 MA 以上嘅，係啦，呢個係佢第一個嘗試用技術指標去客觀量化呢一刻喺週期乜嘢位置嘅第一個方法。佢淨係加咗一條線，就已經令到佢而家咧咁多人識啦。第二個咧就係成交量，佢同之前咧呢三個咧三個前人咧係有同一個諗法嘅，就係如果個價格升嘅時候咧，個成交量應該係要一齊升嘅。價格升嘅時候，個成交量應該都要向住上升嘅趨勢㗎，唔一定話日日多過前一日，但係佢要呈向上嘅趨勢。咁但係佢仲留低好多其他嘅對成交量嘅諗法。舉個例就係個價格回調嘅時候，成交量係應該向下㗎。喂，冇張圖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佢第二個嘅諗法啦。咁啊，你要再睇佢本書咧，佢寫咗好多。最後咧就係一個叫做相對強弱嘅指標。咁係咩嚟嘅咧？我哋咧就可以睇呢度啦。相對強嘅指標，佢係咧對比緊呢隻股份啦。譬如近一個月、近呢一年，佢升嘅 percentage，譬如佢升10%，咁但係原來個大市，譬如 S&P 係升咗20%，咁即係話咧佢 underperform 啦，即係話佢表現得較差啦。相對強弱咧應該係向緊下嘅。咁佢會建議咧，即係 Stan Weinstein 會建議咧，就係你應該係揀啲咧相對強弱較高嘅股份去買入嘅。即係假設個大市進入咗 Stage 2嘅時候啦，你買啲乜嘢股份咧？我哋就係睇住嗰隻股份嘅相對強弱去選擇嘅，揀啲表現較好嘅股份，係啦。咁啊，呢個就 Stage 1、2、3、4嘅一啲特徵啦，係啦。咁啊，我都係 cap 出嚟嘅啫，即係我都係喺佢原著度用 DeepSeek 改出嚟嘅啫。咁最重要呢啲圖咧，就我覺得係最值錢嘅圖。好啦，相對強嘅指標，頭先講咗啦。如果個市場升20%，咁但係你隻股份升10%，即係就強度較差咯。如果要買入咧，就唔好買住啦，即係不如買其他啦。但係咧，啲老散會點嘅咧？啲老散係點啊？佢哋話：喂，個市升咗20%，但係我隻股份升咗10%啫喎。哇！佢可能會追落後。唔好意思，傳奇嘅交易嘅 legend 咧嘅傳奇人物咧，係從來都唔會有呢個追落後嘅諗法，係得老散先有嘅。佢哋係會寧願，如果嗰隻股份喺個大市升20% 嘅時候，佢升30%，佢哋係寧願追嗰一啲，就唔會去追啲落後嘅股份。咁你諗下點解咧？你可以唔同意佢嘅。咁啊，呢張圖都係喺張本嘢度 cap 出嚟㗎啦。相對強嘅指標一樣係啦。佢亦都即係咧，譬如佢呢一個咧就係講緊，如果做沽空咁應該點咧？即係做沽空就會揀啲咧相對強弱咧，佢嗰個表現咧係較差嘅，即係買嘅時候就揀相對強弱表現較好嘅股份。而如果做淡倉嘅時候咧，做沽空嘅時候咧，就揾一啲咧相對強弱較差嘅時候嘅股份，係啦。即係咩意思啊？呢條友留喺 Richard Wyckoff 嘅方法底下咧，佢俾多咗3個 confirm 嘅方法嚟。好啦，講到最後啦，就係咁幾時買啊？同埋幾時賣啊？係嘛？你睇咁多都係想知呢件事啫。
點解咁多人推崇佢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咯。嗱，用你個腦諗啊，你覺得佢啱定唔啱啊？有冇改進嘅空間，或者係有冇錯誤嘅地方啊？你自己諗，自己諗。佢係話咧，頭先我哋有 stage 1、2、3、4嘛，1、2、3、4嘛。如果買入嘅時候咧，佢唔會喺 stage 1玩㗎，stage 1佢係唔會玩㗎，佢淨係喺 stage 2嘅開端會玩嘅啫。係啦，如果沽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喺 stage 3去沽嘅喎，佢係喺 stage 4嘅開端去沽嘅。係啦，點解咧？主要就係時間成本嘅問題。如果係 stage 1，有機會佢橫行10年㗎，可能恒指都橫行10年㗎，之後先升㗎。咁但係如果你 stage 1就入咗嘅話咧，咁有機會你10年之後咧都賺唔到錢。所以咧，佢認為不如等個股份正式入咗上升嘅階段，入咗 stage 2先去介入佢啦。係啦，呢個係 Stan Weinstein 嘅諗法。咁啊，左邊就係講投資人 investor 咧，可能佢哋有機會咧喺 stage 1都會買㗎啦。啱啱有少少突破嘅跡象就買㗎啦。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 trader，係啦，咁呢一個咧未必係最好嘅買點。佢係咩意思咧？當佢進入咗 stage 2上升期嘅時候咧，其實如果你 miss 咗第一下橫行突破回測買入嘅位置之後咧，中間係仲有好多呢啲咧趨勢延續形態會出現㗎。趨勢延續形態出現嘅，即係話當如果你用 Stan Weinstein 呢個方法判斷咗而家係階段2喎，咁你應該用啲咩策略咧？咪就係用一啲趨勢延續嘅策略、順勢嘅策略、支持嘅策略咯，係嘛？咁啊，就講埋最尾啦。沽空點咧就係當個價格如果跌穿，即係佢啱啱 confirm 個價格跌穿咗30 weekly 嘅 MA 啦嘅移動平均線啦，而同一時間出現咗階段4啦。突破完回測啦嘅一啲位置咧 ，A 同 B 咧都係一個理想放空即係沽空嘅位置嚟嘅。C 點咧就係好似頭先呢個諗法，就係個下跌趨勢中段咧都有機會咧，仲有其他嘅沽空位置係啦。咁啊兩句説話就總結咗㗎啦。第二階段突破時或者突破初段買入，第4階段下跌前賣出。呢個就係咧。Stan Weinstein 咧成本佢留低咧最有用嘅嘢啦。咁我就講完啦。即係 for introduction 都唔係 introduction 㗎啦。咁有幾多人？你有幾多人可以講得咁深入？亦都知呢條友有啲乜嘢係值得去讚佢，亦都咩位置要彈佢咧？我係會嘅，係啦。我彈佢都駁我唔到嘅。咁今日咧呢一個10零分鐘嘅分享咧就完啦。